個傳奇人物，所以點解我要訪問下 Vivi 就係咁解。但係其實咧，我係終身都係愛用輪椅嘅。所以即係講你係行唔到噶啦，你係坐輪椅噶啦，佢係直頭咁樣一句話講落嚟咯。乒乓國手代表馬來西亞，咁犀利啊！係啊，你真係辛苦嘅話，你返你阿爸媽照顧你。其實呢句話係我每次諗翻我都會覺得好感動。我聽到我都感動啊！咁就係自己經歷過咁樣嘅一直跌倒啦。係。咁即係佢呢一通電話講，如果你真係辛苦嘅話，你就翻嚟阿爸阿媽照顧你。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大家好啊！嗱，今日咧係啊，睇到你。咁呢位咧就係 Vivi，即係咧一個傳奇人物，所以點解我要訪問下 Vivi 就係咁解啦。我哋有一次呢個慈善宴會咧，阿歪婆介紹俾我哋識啦。係啦。咁啊，我見到佢好靈活嘅。咁初時咧，我哋見到佢一位好靈活嘅坐輪椅嘅一個後生女。係喎。咁我就話點解佢可以咁快，飛快咁行到嘅咧？咁樣。係啦。咁咧，我喺一個慈善活動認識 Vivi 嘅。Vivi 咧其實個身份咧都係一個傷殘人士嚟嘅，但係咧佢比我哋正常人更加有魄力，更加咧係真係嘅，真係我更加有魄力，比起正常人更加活動嘅能力。咁你話係咪犀利？所以我一定要訪問下佢嘅。啊，點解你咁後生就需要坐輪椅咧？其實我唔係即係咁睇落好似冇乜意外。有好多人都問我，其實你係咪腳有問題啊？或者係暫時用輪椅啊？咁其實唔係嘅，因為喺2000年，即係講25年前啦，係有一個意外咧，導致到我尾龍骨神經線斷，所以我係由嗰個胸部以下係冇知覺，所以我就唔可以做。所以你睇我腳其實係冇乜嘢嘅，腳都喺即係講好似我咁樣，係我睇唔出係咩事啊？你究竟啊？好多人係咁樣問。第一個就係問你個腳係咪痛啊？咩咁啊？其實我以為你整親嘅呢啲都冇係。係咯。係啊，原來係即係講暫時性係用輪椅嘅但係其實咧我係終身都係愛用輪椅嘅。哦，即係因為你係呢一度胸部以下全部冇感覺。係啊，係因為尾龍骨嘅神經線斷咗。哦，係因為交通意外。係啱。咁當其時係你幾多歲啊？當陣時18歲。係咁發生咩事咧？當其時其實我自己到而家啦，25年咗啦。其實我唔知當時係點樣發生，因為我嘅記憶咧係我哋係上雲頂，咁翻嗰陣時咧，原本我係翻爬坑嘅，但係行錯路行到 KL，咁我嘅記憶咧係到一個巴士站，之後我就乜嘢都唔記得咗。但係佢哋又講嗰陣時就係一個 U-turn 之後冇幾耐就意外。咁佢哋意外咧，我自己本身係諗。應該係揸太快，車嗰個失控，然之後撞喺嗰啲旁邊嗰啲石啊，仲有4個人，咁我係成個人，佢哋係講嗰陣時係撞2次，撞第一次嗰陣時我已經係成個人飛咗出嚟。飛咗出嚟。哦。咁而家3個人有冇事咧？其他冇事，係我竟然冇事 lucky。我真係自己感應就去咗環遊世界，個靈魂好似環遊世界咁樣，後來先醒翻。咁你嘅情況係點樣嘅咧？你問我究竟我嘅意識仲有冇喺度？其實係
我到而家係唔記得咩嘢嘅，因為我嘅記憶喺嗰個bus stop 嗰陣時，我第一次我自己嘅記憶啊，我第一次醒嗰陣時，我已經係睇到天花板咗啦，已經係知道自己係喺醫院。係。但係咧，我就以為自己係發夢。係。咁我又瞓。但係嗰陣時醒嗰陣時，我第一個感覺就係、誒邊個住喺我個身體入邊？嗰個感覺係好奇怪嘅，我好難去同你講，因為嗰陣時我係攤住喺嗰度，我係唔可以喐，然之後我又自己覺得係發夢，嗰個感覺就係講誒邊個喺我個身體入邊？咁我就瞓翻，又再瞓翻咗。即係你有個感覺係有另外一個人係。係啊。我自己。我都係覺得好奇怪啦，當時咁我就冇乜諗太多嘢，就瞓翻咯，因為覺得係發夢啊嘛，就瞓翻。即係你都唔知自己有意外咗。知。咁你知唔知當一刻你知唔知道自己唔行得嘅咧？其實你知唔知嘅？其實我唔知㗎。唔知啊，即係你感覺唔到嘅。唔知啊。唔知㗎，我完全唔知道自己係唔可以行，有咩發生事車禍或者咩，我全部都係唔知道嘅。都唔知嘅。係之後過幾年係同屋企人傾偈嗰陣時，佢哋幾年後先知啊？係啊。因為初嗰一年係我阿爸阿媽咧，係屋企人冇同我講，你以後去坐輪椅啊，唔可以行路咁咯，係冇同我講。即係仲同你講話啊，你多啲做運動咧，又會好翻嘅咁。即係咁暫時性你冇感覺啫。但係我完全係唔知道自己係發生咩事。佢係因為唔想你唔開心，就唔同你講啦。但係咁調翻轉，你爹哋媽咪會唔開心，因為佢自己知道。係咯。其實意外嗰陣時，我入院嗰陣時，醫生已經同佢哋講咗嘅。嗰個係 Captain 啊。係啊，即係佢直情係阿 BB 係一個好中意打排球啊，直情係隊長嚟㗎。係啊。無端有一個好好動嘅女孩。係啦，所以佢爸爸媽媽咧就驚佢接受唔到，所以就冇同你咁講。係冇同我講。當其時發生意外係你17、8歲。嗰陣時係18歲，啱18歲，即係講仲未過我生日啦。我其實讀 Form 5嗰陣時先讀4個月啫。我嘅意外係4月6號，2000年4月6號。就原來係當其時都未考試咯。未啊。係啊，你未考過 SPM。即係講嗰個 SPM 嗰個certificate 我都冇㗎。咁 BB 啊，嗱意外冇辦法啦，即係已經發生咗啦。咁當其時你首要就係對你生活上嗰有咩影響？其實如果嗰陣時嘅我啦，之前嘅我同埋意外過後嘅我，其實係兩個人嚟嘅。係。咁正式嚟講，我冇可能會接受呢個意外嘅。係咯。就即前面我哋講嘅，因為我阿爸阿媽咧就唔敢同我講。咁因為1年時間嗰期間嗰1年時間就屋企兄弟姊妹啊，阿爸阿媽就輪流照顧我，幫我抹身啊，攞飯俾我食啊，換衫啊，洗頭嗰啲。係。咁嗰陣時細佬妹全部都好細。係。咁時間長咗就會因為攞一碟飯俾我而鬧交。有拗撬啦。有拗撬。都會啊，因為其實佢哋嘅心理壓力又大。係嘛？啲叫細佬妹嚟照顧你，你又覺得掹整咁樣啦，即係可能時間長咗就會咁樣。就係因為咁樣，我先至決定，why not 就係我離開屋企出去學獨立咯。嗰陣時我真係冇諗咁多，我係嗰陣時係諗住我離開呢間屋企啫。但係你咁嘅環境，你咁樣點樣去獨立咧？我又好奇怪喎，真係。我望到你好似弱質纖纖咁樣，你又要人照顧，你點樣合到？係啊，就係嗰陣時咁啱有一位牧師，佢又介紹我嚟吉林坡有一間中心，問我係唔可以試下，我都 OK 冇問題。即係講我冇諗咁多嗰個後果係點樣，亦都冇諗到我自己本身係咩情況，因為屋企人冇同我講嘛。咁我係一心去要獨立啦。簡單嚟講係離家出走啊。係啊。咁但係屋企人你即係接唔接受你，同埋允唔允許你咁做咧？其實佢哋都 OK 啊，我阿爸阿媽 OK，因為我記得我阿媽有同我講過，如果我自己唔獨立嘅話，咁有一日佢哋唔喺嗰陣時，邊個嚟照顧我？即係佢都有擔心呢樣嘢。佢都有擔心。直到我嚟到 KL 自己學獨立嗰陣時，我先至發覺原來係另一個噩夢嘅開始。我用咗3年時間俾自己完全獨立。
喺 KL 喺 KL 啊，乜都冇做，係學習我哋點樣上落車啊，我哋 transfer 去床啊，點樣入廁所沖涼啊，我哋點樣爬翻起身啊，嗰啲全部醫院都有教啦。但係嗰個時間就比較短，因為我入醫院接受嗰個物理治療2個禮拜啫。我記得由我喺醫院做物理治療出嚟之後冇幾耐，咁佢哋就安排我去街市度賣菜。賣菜啊！賣菜。但係你咁樣點入街市賣菜咧？又係咁樣？咁就係坐住輪椅入去咯。哦，因為佢就係因為啊嘛，係咪？就係因為咁就又有一個 uncle。佢直頭就講：你都咁咗啦，就出嚟阻街。佢直頭真係對住我面咁樣嚟講啊！但係好彩冇朋友同我講：你嚟咗你就要習慣咗啦，但係唔可以理佢咯。最主要係影響你心情。係㗎，有啲人可能接受唔到喎，就係呢啲冷言冷語咯，即係有少少歧視咯呢啲。如果你接受唔到，就影響自己心情咯。係㗎，因為嗰陣時我都冇勇氣去鬧佢啊。你第一刻其實又幾時知道自己真係永久唔能夠行路嘅咧？你幾時知嘅？幾時先知？我係1年之後，因為我意外係2000年，咁我離 KL 嗰陣時係2001年。咁入咗嗰個中心，差唔多3個禮拜之後，我先至入醫院做嗰個medical check up。咁喺嗰度開嗰個花咧，嗰個醫生就會由頭 check 到尾，係你發生咩事啊？你傷到邊度啊？咁佢哋先至可以安排嗰個物理治療。咁嗰陣時，個醫生就直頭同我講，佢係講馬來文啊，佢講：如果你乜説得答你就係咧，你係行唔到㗎啦，你係坐輪椅㗎啦。佢係直頭咁樣一句話講落嚟啊！你有咩反應啊？係咯，你點咧？你咩感受咧？我咁啊，你係原本真係一啲都唔知㗎？我唔知啊。即係你一路都仲有信心就係，我如果我多幾年，我可能會好翻嘅。我又冇諗嗰個問題啊。我又冇嗰個情況，即係講1年由我以外到我出嚟學獨立嗰陣時，其實我冇問點解我唔可以行。我係覺得，咩事？我發生咩事？我知道我發生咩事啫。但係就冇勇氣講，知道咗我點樣，因為嗰陣時我係完全唔識得點樣同我嘅身體溝通。咁之後2個禮拜出院咗，然之後我翻到中心，咁中心就有中心嘅傷殘人士嘅朋友啦，佢就同我講，其實你去睇下你嘅腳。點樣俾你啲反應？咁嗰陣時我講咩啊？即係你從來冇一點而唔開心過㗎，成件事咁樣。即係你冇話好傷心，即係有啲人，即係我有講普通人啦嚇，會好抑鬱啊，跟住就即刻匿埋自己，收埋自己，唔同人講嘢啊，跟住發覺自己唔開心就即刻已經放棄自己嗰種，你冇呢種嘢嘅，完全係。其實有一次啫，就係我啱啱仲未去入醫院，仲未接受嗰個物理治療之前，有一個時間就係第一個星期啦，應該係第一個星期，差唔多2個禮拜，我日日喺中心度跌倒，因為我唔習慣坐輪椅，然之後我腳係有抽筋嘅。咁佢抽筋嗰陣時，我冇辦法控制，咁我成個人就仆咗喺度啦。仆落去咯，仆咗落去之後咧，嗰個無助啊，即係講願景你自己可以起翻身，你唔使叫人哋幫你，即係講你自己係可以做嘅。但係到你愛開口叫人哋幫手嗰陣時，我咩事我即係講我唔甘心愛叫人哋幫手，即係講愛面啊。經歷咗呢一個心理交戰同埋呢一個即係物理治療，咁你用咗幾耐適應期可以適應到用輪椅嚟到生活咧？其實嚴格嚟講啦，我俾我自己嘅考驗係3年嘅。3年。我嗰陣時一開始去學習點樣獨立嗰陣時，我自己係俾我自己嘅目標係3年之內，即係講3年之內我要專心學獨立啫。包括我有一日可能，其實你知道呢三年嚟有其實俾我嚟講成績係好好㗎啦，因為呢3年時間我由一個普通嘅傷殘人士一直將自己去做好多嘢，咁到我自己真係成為一位乒乓球手，
代表馬來西亞好。犀利啊！係啊，就打係乒乓波嘅，係啊，哦，你要打乒乓波嘅原來。要代表馬來西亞打乒乓波㗎。係啊，係。所以佢咧點解 Bibi 俾我一個好有魄力同埋係好正能量嘅感覺，就係咁解啦。佢即係完全唔似㗎。係啦，面對一個咁大嘅意外啦，令到自己真係終身殘廢嘅時候，佢都冇放棄，因為好似我哋係㗎誒，你都同我講終身殘廢，我做乜做物理治療咧？我死鬼咗佢算數啦，即係係㗎先會有咁嘅方法。有冇感覺膽流吧？因為佢係一個比較正能量同埋咧正向嘅朋友。係咁第一，佢冇乜點樣話嗰啲哭哭啼啼咯。我聽佢講耐又冇嗰啲哭啼嘅嘢啦。係啊。咁你屋企人咧，調翻轉你屋企人會唔會因為呢件事，佢哋比你用更加唔開心嘅，其實會唔會係咁咧？其實係就係呢3年時間咯，因為阿爸阿媽係肯定100%先唔可以接受嘅。係即係講我有試過隔咗1年我翻屋企，即係講有同阿爸鬧交啦，因為我同佢講我冇做物理治療咗，我畢業咗就咁樣講，哇佢喺度即係唔開心咯，即係講因為父母啊嘛，冇一個父母係願意睇到自己嘅仔女係唔健康，尤其是係你一世拖住女，佢哋係冇辦法接受啦，咁我 OK 啦，我冇講啲乜嘢咯。咁之後咧，佢就講我要做多啲嘢，我要令我嘅屋企人嚟接受我，尤其是我阿爸阿媽啦。我覺得我最重視嘅就係我阿爸阿媽。咁我就用3年時間，真係感謝主，我做到啦。我做到嗰陣時，我上咗飛機，第一次坐飛機啊，傷殘人士。做咗傷殘人士之後，第一次坐飛機就係代表國家出去紐西蘭參加個乒乓嗰陣時，我又打俾我阿媽，我係同佢講我而家我要飛去紐西蘭啊、紐西蘭啊，我要代表國家比賽啦。哇！佢哋好開心啊，聽到好。佢哋唔知道你出國去比賽嘅。你係去到嗰刻你先忍到同佢講咩？你咁好嘢㗎，你上咗飛機你先同佢講。開心係覺得好驕傲。係啊，係㗎。咁佢嘅一句話就係。咁 OK 啦，你開心最重要啦，就係咁樣。嗰一剎啊，我係 feel 到我阿爸阿媽係可以接受我。係啊，哇！真係好開心啊！你講俾我聽嘅時候，我都覺得好開心。但佢忍耐力好強喎，你可以練習加埋參選，加埋準備，加埋收到通知，你都唔講，你臨上飛機嗰刻先忍到，你好嘢喎！我係想俾佢哋睇到我可以做到嘅嘢，睇到嗰個成績出嚟咁佢哋先至會對比之前同埋之後，因為3年前我係完全乜都唔識，仲厚住面皮同佢講OK 喺電話。你知道有一晚就係因為連續差唔多2個禮拜我一直跌，咁我跌嗰陣時咧就我咁啱我家姐嚟睇我，就問我做咩你嘅腳傷咗啊？做咩有冇感覺痛啊？咁佢又同我阿媽報告咯，報告嗰陣時，阿媽夜晚就打翻嚟，點解點樣跌親啊？有冇傷啊？邊度啊？有冇痛啊？咁佢又諗住阿媽嘅諗法就係。你一個好好嘅人跌到你都會痛啊，係咪有嗰個淤青啊？咁佢又擔心咯，就問下。咁阿媽最尾一句説話就話：如果你真係辛苦嘅話，你翻嚟啊，爸媽照顧你。其實呢句話係我每次諗翻我都會覺得好感動，因為之前係一個好咩講啊？我係一個好叛逆啊，有一個叛逆嘅少女。係啊，咁即係我聽到我都感動。咁就係自己經歷過咁樣嘅一直跌到啦。咁就係佢呢一通電話講，如果你真係辛苦嘅話，你就翻嚟，阿爸阿媽照顧你。咁當時係我決定我要離家出走。當時係我決定我要離開㗎嘛，咁突然之間過咗2個禮拜，阿媽又同我講翻呢句説話，我就有啲我要翻屋企或者我要留低咧，咁好彩嗰啲忠心嘅朋友都有俾我好多鼓勵，咁我就決定留低咯。哇！真係好感動啊！真係，我都佢做到好多成績出嚟嘅，因為感動。其實阿 Bibi 咧，除咗咧有幫自己 build up 翻喺個社會裏邊之外咧，佢仲自己做好多慈善嘅嘢去幫助翻其他有需要嘅朋友嘅。咁呢個係好值得驕傲嘅事啦。即係呢一樣嘢咧，係我點解一定要訪問阿 Bibi，因為佢俾我個正能量咧，係令到我覺得，就算我喺身體上高咧遇到咁大嘅傷害啦，我仍然
然咧可以咧堅持到佢，就係話講當其時佢21、22歲嘅啫喎，佢仍然可以咧喺佢後半生咧，真係大半生啊！佢可以咧建立自己嘅公司，跟住咧用自己嘅公司去幫助一啲有需要幫助嘅傷殘人士，幾犀利啊！真係。咁你當初踏入社會做工嘅時候，你有冇遇到咩困難或者難唔難咧？咁樣有冇人會覺得你係傷殘人士唔想請你嘅咧？暫時我係未遇過啦，因為有陣時係朋友介紹，朋友嘅朋友咁樣介紹，所以佢哋介紹嗰陣時都已經係知道係你去請嘅係一個傷殘人士。咁當時我係冇嗰個 SPM 嘅，其實我係唔可以入公司，但係我好感恩啦，因為一路以嚟都遇到有貴人幫助我，咁就係因為咁樣我先至諗到，我以後如果有能力嘅話，我可以幫助翻人哋。就係因為呢個原因，我先至咁樣做我自己嘅一個啲 Angels 呢個公司，所以就可以揾到第一份工啦。係啊係啊，我做咗好多份工嘅時候，兼職啦，有 export 嗰啲賣嗰啲木瓜啦，仲有做嗰個普通嘅嗰個車嘅追蹤器啦，都係做 admin 啦，但係都係有俾人欺負啦，只不過係有人保護咯。即係其實過程都有人去歧視，即係唔多唔少，我唔好話好歧視咧，即係有少少唔公平對待啦，係咪咁樣啊？係咪咁樣？做好你自己嘅本分，你唔愛理人哋點樣講，因為識得嘅人睇就知道。係啦，你做好自己咧，會有人睇到。係啊，所以嗰陣時我係乜都冇講，佢係鬧，即係講係佢一味鬧我，我就一味聽一味聽。但係我就一味聽嗰陣時，我一直 check 我嘅嘢，睇我嘅嘢，confirm 我係冇做錯啲乜嘢嘅，咁我就冇把柄俾人哋講咯。啱。咁你一個人喺吉隆坡，你有時遇到委屈或者遇到唔開心嘅時候，當其時你未有男朋友㗎，我應該係咪？咁你點樣去宣泄或者點樣去？你點樣去釋放自己唔開心嘅時間？佢點樣釋放出嚟嘅？你真係要點樣？呢度聽呢度入咪得咯。即係呢度聽就呢度出㗎咯。即係講，其實我哋每一個人身體入邊咧，腦咧其實一個 filter 嘅。即係講你飲嗰啲乾淨水，你都係愛 filter 之後先至飲到個乾淨水啊！做咩你嗰個隔離嗰個咩叫做咩啊 filter water 我哋其實都係咁咯。咁我就安咗自己一個 filter，即係講人哋好嘅嘢我就收，唔好嘅我就排出去。咁你又訓練到呢樣嘢好喎。佢個能力啦，即係佢會覺得我聽啲好嘅嘢啦，即係負面嘅嘢我就唔會留低，即係唔會令到自己唔開心啦。係㗎，因為呢一樣嘢係啊，呢一樣嘢係應該警惕下。而家咧有好多人有 depression，係㗎，即係但係佢成日係將啲唔好嘅嘢成日喺度諗咯，自己越諗越唔開心，咁就會做啲傻事。即係而家係會有好多啲人。其實可能因為自己。呢個意外啦，其實呢個意外俾我好大嘅轉變，因為你係由一個健全到傷殘人士，咁呢個經歷，因為我係知道由嗰3年我自己訓練自己嗰陣時，嗰個時間對我嚟講係好珍貴，所以我好珍惜我每一日就可以呼吸，即係講第二日瞓醒嗰陣，我就可以開眼，我係覺得好感恩啊！好感恩自己仲可以生存到啊！唔係當其時一意外就死咗咁樣。佢係一粉肉啊，係成忽反起咗㗎，所以佢媽咪當其時見到嗰時候嚇到暈到，你知道冇啊？係啊，咁樣係啊。佢直頭我聽我細妹講啦，佢直頭遠遠一睇到成個頭，即係講血啊！嗰陣時我長頭髮啊嘛，我阿媽仲未入到。嗰個 emergency room 已經喺出邊暈低咗，佢哋有壓力，就我自己本身都覺得有壓力，因為我健全嗰陣時我係都係算係比較獨立啦。拜一到拜五我係普通咯，上課，然之後去打波。咁拜六禮拜咧我係有做兼職嘅，咁即係講我健全嗰陣時我都已經係有獨立嘅方向咗。咁突然之間呢個意外就變開。帶俾我成個屋企人啊，好大嘅轉變。細蚊仔同埋家姐，佢哋理唔理解你發生咩事嘅咧？其實嗰陣時佢哋唔理解㗎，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我係喺吉隆坡嘅中央醫院，我喺嗰度瞓。然之後我阿爸因為佢哋係柏坑人，我本身係柏坑人，咁我嘅醫院就喺吉隆坡，好遠喎。咁佢哋就。咁我阿爸就載住嗰啲兄弟姊妹啊，全部瞓喺車入邊咯。係阿媽係得阿媽陪我喺
病房，咁全部都係我細佬，全部都係喺車瞓咯。即係佢哋都唔了解啦，因為冇帶佢上去睇你嘛。係啊，因為阿爸阿媽上嚟照顧我嘛，唔可以擠佢哋喺屋企嘛，咁就一齊帶上嚟咧就瞓車咯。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即你本身之前同你爹哋媽咪又唔係關係特別好關咁樣係同屋企人嘅關係不嬲都唔好，但係意外之後咧，唔同咗喎，反而會帶俾你好嘅咁樣。係㗎，即係講好大嘅轉變咯，由一個好即係講唔聽話嘅細路哥啦，到一個都係唔係好聽話啦，而家。其實嗰個係好突然之間嘅，因為我出邊打工咗幾年啦，直到2013年嗰陣時，我個左手就發作，左手因為之前有斷過嘛，咁有一節骨係冇咗嘅。即係你意外嘅時候，呢度有一節骨冇咗啊！咁再加上之前醫生有多少疏忽啦，咁我呢度兩隻手咧，其實有斷，你睇係啊，趌咗上嚟咯。啊！呢兩支骨係黐喺一齊咗。係喎，一齊。啊！咁嗰陣時咧，呢度成個咧去 check 嗰陣時係冇咗個軟骨。係。咁我出嚟嗰陣時咧就會痛。係。2013年就係因為呢個手我就辭職唔可以做咯。哦，即係因為你係用左手寫嘢，係，所以連寫字都寫唔到。因為我上車嘛，你上落車，你搬輪椅，你推輪椅，你上落床，你都係用手。如果我手痛嘅話，我就乜都唔可以做。係啊，就係因為咁嘅原因，我辭咗份工咯。係啊，嗰陣時先至開始諗有乜嘢嘢可以喺屋企做。但係你係辭咗工先諗喎，你唔係諗好咗先辭喎。係啊，因為嗰陣時係我其實有一段時間有掙扎，究竟我愛繼續做工揾錢，或者係我嘅健康。因為嗰陣時真係俾我嚟講咧，揾錢真係好重要。係啊，因為你要afford自己嘅生活使費啊嘛。係㗎。咁到我嘅健康出現問題嗰陣時，我就正式問下自己，你愛乜嘢？你講健康同金錢。你係點樣揀咯？咁我梗係揀健康啊嘛。梗係健康咯。錢冇咗你可以揾，但係健康冇咗係真係冇咗㗎啦。咁但係你都要自己有一個一技之長或者點樣㗎？你當其時點咧咁樣？係咯。我當其時因為呢隻手痛嗰陣時，差唔多3個月啦，我唔可以喐。係。即係佢匿喺床，真係唔可以喐。由我男朋友嚟照顧我。咁嗰陣時我先至慢慢諗可以做啲乜嘢。又冇諗咁多嘢啦。嗰陣時因為我最緊要係自己嘅健康好翻先，我先至可以去做其他嘅嘢。因為你要揾一個你長時間可以afford得起自己嘅生活使費嘅 income 先得㗎嘛，係咪？係㗎。咁你諗咩咧咁樣？咁乜嘢都諗咯。之後咧係因為我契妹同我講，你可唔可以試下做豆花啊？哦，因為佢係出邊買咗翻嚟俾我試。係。咁我就 OK 咯。我嗰陣時誒冇做啲乜嘢嘛，咁我諗住飯店有時間。係。咁佢又愛休息，我個手又愛休息。咁我諗下點樣，因為好多嘢可以上網揾。你就唔使講一定去寫，咁我就開始去睇嗰啲 recipe 啊，自己揾。我契妹又幫我揾，咁大家一齊研究咯。就係2014年就係研究咗我個豆花。我講俾大家聽，佢嘅豆腐花係好出名嘅喎。你嘅豆腐花係有咩？你不如由你係手工做，自己做，還是有咩特色之處㗎？你哋嗰個就係我個秘密。就要訂咗先知係咪？你食咗你就知道。依家你仲有冇做嘅咧？即係其實你依家仲有冇將呢個銷售咧，定係做嚟？我而家係有嘅，就係我係冇開店頭啦，但係就係 based on order 咯。即係講有啲客仔啊，屋企有嗰啲咩生日啊，或者有結婚啊，或者係公司有啲咩聚會咁啊嘛，佢哋又幫我訂。咁訂咗我先做，因為我豆花係冇防腐劑嘅，即係講你至少我3日4日之前俾我知道你係幾多，我先至可以做準備。如果係冇，我係冇 ready stock 冇 ready 去做啦。粉絲想支持你，咁應該喺邊度落 order 幫你訂呢個豆腐花咧？其實佢可以直頭 call 我嘅。call 你啦。咁我到時將你個電話打落呢個度㗎啦喎。係咯。咁叫佢有咩要邊個食豆腐花就 WhatsApp 阿 Phoebe 咁喎，係咪咁樣啊？喂，咁你有冇話最少要訂幾多？定係先至做咁樣㗎？最少如果係我冇其他嘅訂單咧，至少我15盒。15盒嘅。OK，15份就一杯啊！
一盒就係大概250ml 嘅嗰個盒仔啊。哦但係你可以收雪櫃3日啦，3日我而家一定會食晒。但係因為佢冇防腐劑嗰啲嘢。但係我個盒仔咧，全部都係今日攞翻去，聽朝早應該係冇晒。食晒啦，好似阿細仔咁樣。咁你幾錢一個？唔介意講幾錢一個豆腐花？我而家賣3溝半一盒。我3溝半一盒啦。係啊。咁下次我又要幫你訂一個先得。可以啊，咁可以樣啊。就係我每年咧都係做賣嗰啲過年嘅餅盒啊。哦，即係新年餅。新年餅。哦然之後中秋節嗰陣時就賣嗰啲 jelly moon cake。就嚟中秋咯喎。係啊，哦所以我應該下個月，應該今個月尾8月尾開始，我應該會比較忙。咩叫啫喱月餅啊？我未聽過。我又未聽過嗰啲叫做咩啊？燕菜啊，燕菜啊，大菜糕、大菜。大菜糕，佢係有多少好似豆花咁，因為豆花係好軟噶嘛，係係但係佢又比較硬身啲。係佢嘅差別係喺呢度，但係全部都係水果，8種水果， 8種水果，即係講個8種水果一盒咁樣。 4粒一盒。哦。你可以揀啦，因為有啲人唔中意食 coffee 嘅嘛，我有嗰個 cappuccino 嘅，係有啲人唔中意嘅，咁佢就可以揀呢個口味咯。你咁一盒4粒都得，你2盒都得。我周不時出嘅咧就係一 set 就係有2盒，8種口味啦。但係佢係凍食，因為熱食。凍食嘅，即係佢好似冰皮月餅咁樣要凍食嘅。係啊。其實幫襯阿 Phoebe 咧，都係幫緊一啲傷殘人士嘅機構，因為其實好多時阿 Phoebe 嗰啲產品咧，都係揾啲傷殘人士機構幫佢做包裝啊、packing 啊，或者組合嘅。咁所以其實你幫襯嘅時候咧，同一時間啦，都係做緊慈善嘢咁樣啦。因為係嗰個新年餅咧，新年餅就大部分包裝都係我自己做。新年餅就你啦，咁啊係。新年餅就幫助你啦。除非係有特別同嗰啲大公司有合作，嗰啲我哋叫做 CSR 啦，即係講佢哋有啲公司想去做嗰啲，好似之前我有做嗰個係俾單親媽媽嘅。咁佢哋就送嗰啲現金啦，同埋嗰個 iPad 俾嗰啲單親媽媽，但係我有條件啊，咁佢哋就叫我去做呢啲 program 俾佢哋，咁我就幫佢揾咗我就會做一個比賽。即係講邊個嘅故事寫入嚟，我哋覺得係可以 touch 到我哋嘅，覺得係比較好嘅啦。咁我哋會進入下一個階段咁咯。咁佢哋就有禮物。之前仲有做過一個咧係母親節嘅禮盒，嗰個禮盒咧就完全係啲傷殘人士做包裝嘅，包括嗰啲 ribbon。由頭到尾都係傷殘人士做，所以我係希望接落嚟係有多啲咁樣嘅環節或者係工作機會俾嗰啲傷殘人士。係啊，所以咧阿 Bibi 咧佢嘅公司咧就係咧傷殘人士幫翻傷殘人士去籌款嘅。上個月咧你都係做咗呢一個籌款係咪？係啊係。上個月你嘅 event 係咩㗎？上個月嗰個 event 咧係由一班傷殘人士做一個 fashion show， 籌款俾另外一班傷殘人士。即係幫佢哋另外一啲傷殘人士去籌款嘅。係㗎。所以咧點解阿 Bibi 咧佢間公司咧佢譬如話佢有盈利啦，咁佢就用嗰啲盈利咧去幫其他嘅傷殘人士咧做一啲慈善活動，令到佢哋可以籌到款嘅。贊助商贊助我哋嘅，唔係講全部我出晒啦，即係講有好多善長人翁，即係講佢哋都有好有愛心支持我哋呢個活動，咁我哋先至可以做到呢一個 Shape Me Up 和小和蘇嘅呢個活動嘅。咁嗰啲資金咧係俾我嚟講係因為之前我喺呢25年行過嚟嗰陣時，有好多貴人幫過我。即係講有啲係已經係冇喺呢離開咗啦，但係我覺得因為當初佢哋有幫過我，有扶過我，我又覺得我可以做嘅嘢，我可能唔可以賺好多錢啦，但係我覺得我可以出力啊。所謂有錢出錢，有力出力。因為你係親身感受到，當其時個貴人扶你一把，哇！你就令到你咧個人咧係醒翻咁樣。係㗎。如果唔係佢扶一扶你，你會覺得一路咁沉落去咯咁樣。所以你而家希望用翻呢一個力量去幫其他嘅傷殘人士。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似一個循環啊，係一個循環。雖然你睇到我而家係好積極啦，但係我都係有跌到嗰陣時，有低落嗰陣時嘅時期啦，只不過係有旁邊有人安慰我、扶持我，我先至可以。其實因為我覺得我哋身邊每一個人
係一定有人幫你嘅，你唔可以一個人行成住，由細到大喺屋企，你父母幫你，你兄弟姊妹幫你，但係喺出邊工作嗰陣時係你朋友、你嘅 brother 啊、sister 啊、你嘅上司都會幫你㗎嘛。咁我覺得人哋幫你唔係理所當然。係啦，我係諗住。就係因為唔係理所當然，我先至去還翻俾其他人。呢個就係我嘅理想啊！我嘅理想。其實輪椅係有好多唔一同，就係好似你去買一台車，有國產車啦，有外國嘅車啦，仲有你可以買到法拉利啊、Lamborghini 咁樣嘅層次嘅輪椅都有嘅。但係咧係睇坐輪椅嗰個人需要點樣嘅輪椅，即係每個人都唔同啊！嗰個輪椅而且我哋都要睇佢係咩情況，佢係病啊，或者係好似我哋呢啲係脊椎，即係講尾龍骨嘅問題啊，全部人坐嘅輪椅都唔一樣嘅。嗰個係電動輪椅嚟嘅，我買嗰陣時係舊年，即係講2024年，差唔多11月，係我一位好姊妹送俾我嘅生日禮物，因為嗰陣時佢知道我個手痛，咁我咁啱又想揾嗰個電動輪椅，我就睇咗好多資料，就揾到呢架，我覺得又唔會太大，又唔會太細，即係講啱好啦。但係就係坐電動輪椅咧，係去睇你去邊一個場合。因為有陣時有啲低，有啲級啊，即係講我哋去坐電動輪椅又比較重，你人哋幫你嗰日比較困難啲。咁嗰架輪椅咧，差唔多2300幾啊。2300幾，但係我係 online 買，係舊年2024年11月買嘅，咁而家可能會起價。喺整個層面上面咧，其實政府有冇話點樣幫到你哋所謂OKU 嘅朋友或者點樣嘅咧？其實政府係有津貼嘅，你自己申請。咁有兩種 category，即係講一個你係有做工，咁你每個月咧佢又有俾你450蚊。每一年你自己去 update 你嘅個人資料啦。第二種咧就係差唔多250蚊係俾嗰啲冇收入嘅，你可以去申請。但係有關嗰啲輪椅啊、坐電啊、電動輪椅啊嗰啲去申請嘅話就比較困難。佢可能會俾你一個預算，俾你譬如嚟講，你買嗰趟輪椅係3000蚊，佢可能俾你500、1000咁樣嘅，但係少喎。其餘嘅你就係自己揾咯。因為你諗下，其實企喺政府嘅角度嚟睇，我唔係去顧你一個，我係顧晒成個。因為馬來西亞係冇出產呢啲輪椅，冇出產嗰啲坐電啊、cushion嗰啲係冇出產嘅。如果係呢度馬來西亞有 Made in Malaysia 出產嘅，可能我覺得會減輕馬來西亞政府嘅負擔。因為佢全部都係入口嘅。係㗎。你有揸過車㗎啦，我仲可以揸飛機唔得啦，坐飛機係得啦。其實揸車嘅話係可以嘅，但係就係你自己本身去改裝嗰架車係手動嘅，咁你去入政府嘅部門JPJ 去 approve 咗，你先至可以學揸車。即係講嗰架車一定係你本身自己嘅名，你先至可以正去坐低聽下啲傷殘人士嘅生活嘅話，你覺得你自己嘅生活其實係好好喎，好好㗎。真係啊，真係好感恩嘅，所以成日咧就要去聽下人哋。其實人哋真係慘過你好多嘅，所以唔好成日覺得自己係最慘嗰個。咁因為其實阿 Phoebe 咧，大家會覺得可能我經歷呢件事，佢得到咗好多嘢，佢喺心靈上好強大啦，我見到啊。但係喺財力上咧，其實佢冇得唔到啲乜嘢㗎。因為當其時嘅幾位同學咧，即係司機唔係佢啦，佢坐後邊啦。咁但係其實個司機發生呢件事，整到成件事咁咧，其實佢冇賠償嗰啲乜嘢，亦都喺保險層面上面咧，阿 Phoebe 係冇得過任何嘢㗎。咁所以咧，其實佢全部嘢都係憑住自己嘅雙手同埋屋企人咧，咁去慢慢咁樣即係重新建立翻出嚟嘅咁樣。咁所以其實即係點解阿 Phoebe 想咁幫翻其他OKU 嘅朋友啦咁樣係咪？好啦，即係阿子同我講喎，佢話咧你唔好睇少啊！佢話咧，除咗個輪椅之外咧，原來個坐墊都好緊要喎。佢話咧，因為咧你下半身冇感覺㗎，到時你譬如話你下半身咧可能熱啊、出熱痱啊，你都唔知喎，一路就坐喺度咯。咁其實你會遇到呢個困難嘅咧？以前就會，但係而家自從我自己學獨立之後咧，就減少咗，就盡量真係唔可以有嗰啲人哋講係褥瘡。
即係講我哋叫係嗰個pressure sore、fat sore 咁樣啦。即係講因為我哋冇感覺，咁我哋嘅血液咧係唔循環嘅，即係循環得唔好啦，啲血液。咁佢又會比較我哋嘅皮膚咧係屬於比較薄。咁如果係你少少吉親嘅話，嗰個傷口會好難好。如果係我哋冇察覺咧，因為我哋冇感覺嘛，佢就會越嚟越大咯。所以我哋嗰個錯電就係邊嘅，就係講提防我哋有傷口喺嗰個屁股嗰度。咁呢個坐墊咧，呢個坐墊係你點樣輪椅一齊買㗎？我冇分開嘅，一定要分開㗎。分開嘅，因為我哋嘅輪椅咧係有好多尺寸嘅，係照住你嘅屁股你去記。但因為有啲人比較肥，有啲人比較瘦，所以坐嘅唔同。坐墊都係咁，佢有14寸嘅、16寸嘅，有闊、有幾闊、有幾高，嗰啲都係有嘅。但係每個人嘅需要都唔同。你估下呢個我坐緊嘅呢個坐墊幾多咧？我諗係幾百蚊，係咪咧？佢有兩種。一種咧，我哋稱 roho 即係講你開佢係一粒，跟住你泵嗰啲氣入氣落去嘅要。但係嗰個咧，人哋講嗰嚿嘢啊，1950蚊。哇！個坐墊都好貴喎。咪成個輪椅咁貴喂，係啊，係㗎。佢有啲即係講你講嗰個價錢嘅話，比好普通嘅輪椅嚟講，坐墊係好貴嘅。另外一個咧，我哋稱佢做嗰個 J2 cushion 咧，而家仲更加貴，2500蚊。好貴啊！係咯，淨係貴過輪椅喎咁樣。係㗎。所以你會見到個坐墊其實好重要啊。係啊。其實應該話 OKU 嘅朋友，佢哋嘅洗法係唔細嘅，因為你哋使唔使要食藥嗰啲咁嘅嘢㗎？平時係咯。有啲係需要食藥。因為有啲係有神經痛。神經痛係其實冇藥食嘅。佢可能可以暫時減輕，但係嗰個痛係會一直持續喺你嘅身體，因為我哋係傷到神經線，所以嗰個神經痛係每個人嘅情況唔同。咁你咧，你需唔需要啊？我係好感謝主，我係冇痛嘅，即係唔需要食藥嘅嘢暫時。唔需要，因為你下半身即係胸部打下係冇乜知覺啊嘛。咁你萬一譬如有啲肚痛啊、唔舒服或者想去洗手間，你點會知咧？其實你點知？呢個咧就好奇妙啦，因為我哋嘅身體之前其實我都唔識嘅，係一位中心嘅朋友同我講，其實你可以去感受下你腳俾你嘅感覺係乜嘢。我哋唔係咁樣嘅感覺，佢唔係咁樣嘅，但係佢入邊咧，佢會傳達一個好奇妙嘅信息俾你，你去捉嗰個感覺。如果你捉得到嘅話，你就知道，你嘅腳係有傷到啊，或者係乜嘢，你就會 check 咯。因為周不時我抽筋佢抽到唔同嘅話我就會睇係咪我傷咗？因為有陣時我嘅腳會跌落去，咁我又唔知道嘛，咁我繼續推咯，繼續推又擦到佢痛啊嘛。咁嗰個感覺唔同，我就成日去睇下有冇傷喺邊度。你有傷嘅話，佢會俾你另外一個信息，你去捉。就係好似你同佢溝通，點樣去重新認識你呢個睇落又喺你身上，但係你又冇感覺㗎肢體。即係同我哋平常人唔同嘅。唔同㗎。好似我肚痛，佢肚痛佢唔係講你哋一痛就係馬上 feel 到我哋係可能會飆下冷汗啊，然之後你會覺得突然之間嗰塊面好似嗰個血一直衝上嚟咁佢會有感覺。你就知道肚痛啦。佢俾唔同嘅信息你自己去捉摸咯。咁你使唔使話講譬如話你大小二便咁，你使唔使話食啲嘢要好流質啊？唔可以太過雜啊咁樣。係啊，我會都需要啊，都需要。咁因為我哋嘅消化能力係唔係好咗，所以如果係我哋食多少嘢咗，我哋就肚好脹，好快會覺得會好飽啦。咁如果係上廁所嘅話，最好係自己多啲食菜、生果食嘅嘢要好注意。我自己本身好注意啦，因為如果係上廁所唔係講好順暢嗰陣時，我就會可能會傷到我哋嘅大腸。好啦 ，Baby， 我想問下你將來有咩計劃咧？其實尋日咧，我啱啱同一個朋友開完會，咁佢係做嗰啲插花嘅，係馬來人，即係講經常有嗰啲宴會啊、結婚啊，咁我覺得因為插花係一個手藝啊嘛，咁既然佢有俾咁樣嘅機會，咁我又諗住，其實我係本身唔中意插花嘅，但係我覺得機會嚟到，你冇得揀，你中唔中意，而係你愛唔愛去做。咁我覺得做咗，我係學到一個手藝啊嘛，咁學到手藝，我自然就可以
以揾到女啊。係啊，咁接落嚟嘅計劃咧就係好好學習吧。好好學習法，跟住咧做咗一個人版啊，創到業之後咧，跟住咧就係介紹推介俾咧一啲OK 嘅人，係傷殘人士，令到佢哋都知道啊嗱，我有個版我都做到啦，你都可以做到啊，你都可以創業㗎，咁樣係嘛？啱啊！最緊要係一份工啊！我覺得你如果一直俾即係講人哋一直幫你，人哋唔可以長期幫住你。係咁如果係可以嘅話，我係覺得如果係一份工。有一個少少嘅收入，唔係講好高。如果你勤力，即係講有周不時出去擺檔啊、賣巴啊，我覺得嗰個都係一個係收入嚟嘅。咁咧今日咧好多謝阿 Phoebe 接受我哋嘅訪問喎。咁如果咧大家咧都想支持阿 Phoebe 嘅產品啊，或者係咧有啲咩 event 大家可以參加嘅時候咧，我就會將佢呢個電話咧擺喺呢一度噶啦。係啦，下次咧，如果你仲有咩 event，有咩做咧，你早啲聯絡我哋，我哋幫你一齊拍攝做下宣傳好唔好啊？得，其實今次真係我覺得好感恩啊，因為係機緣巧合之下咧，識到 Mango 呢個平台啦。咁嗰陣時都有邀請佢參加我嘅活動，但係咁啱係有拍攝嘅，我係覺得可能呢個係啱啱開始。我講希望接落嚟，如果係有更多嘅 event 啊，我就會邀請佢哋。好啊，你有咩特別嘅嘢都邀請我哋啦，我哋去八卦一下。OK，唔該晒你，OK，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